更加有一個巨型嘅月亮啦，俾大家啦係可以一齊打卡。哇！頭先啦，咪有呢一個雙龍擺尾嘅，原來啦就係即係一個親子嘅互動時間嚟㗎，係兩父女一齊舞呢個大小火龍，而且一齊做呢個。好，大家見得到啦，銅鑼灣道嘅現場，小火龍啦就係喺度表演當中。用緊嘅線香咧，大隻咧係可以咧維持到1個鐘頭左右嘅。係咯，我見頭先我諗7點半左右開始到而家。住呢個小火龍嘅龍頭，咁啊然之後咧，成個龍身都好長，咁啊靠大家咧非常之係嘅合作精神咧，先可以。So from the screen you can see they swap the player who's playing the Fire Dragon Pearl。咁你見得到畫面上面咧舞緊龍珠嗰兩位朋友仔已經換咗人啦。咁啊，佢哋雖然話係 LED 燈嘅，但係都要一定嘅體力先至可以。到起龍啦噃！都見過類似呢啲嘢。抽火龍，咁啊後邊咧，我哋嘅鑼鼓隊已經咧推進緊。今晚舞火龍嘅成果啦嚇，咁啊經過咧長時間嘅訓練咧，先至可以舞到咁犀利㗎。冇錯，其實呢個小火龍咧同大火龍咧係一模一樣啫，比例上咧細咗。月餅啊，同埋飲住港式嘅奶茶，同埋呢度咧，我見到最特別嘅花燈咧，係有一隻咧，好似丘比特嘅貓貓，咁佢就咧拎住佢嘅愛神之子同埋愛神嘅弓咧，咁就好似想祝願咁多位有情人終成眷屬咁啊！另外咧，我哋都有中國傳統特色嘅花燈啦，都俾大家去打卡。而且咧，呢個咧係中國嘅國寶咧都有喺度嘅。到師弟啦，就嚟咗龍氣嚟啦，咁啊喺我哋嘅龍茶處嗰度咧就開始入水表氣，咁然之後咧好快咧就會裝上線香，咁然之後就會俾大家啦係可以欣賞埋以下接住落嚟呢1小時啊喺
火龍現場嘅盛會啦。啱啱咧就7講到啦。So right now what is happening is Jahan and the first round performance just complete. And right now they're taking a short break. After that, the second round will begin again. And then around 10 p.m., the Fire Dragon will come over to Victoria Park and you will see the冇錯，其實每年都去到啦8月15。
村街嘅。